打開鎖匙開關。正常嘅話咧，打你個倒車嘅話，佢會有一個語音嘅提示，倒車喇叭。仲有撳呢個喇叭嘅話，佢會響㗎。大燈冇着，向下按嘅話，好啦。假如冇電壓到嘅話，就要檢查嗰個鎖匙開關有冇問題啦。鎖匙開關就係呢度。開呢6粒螺絲先啦，攞去呢個前殼攞前殼之後咧，就要掹咗呢個大燈嘅插口好啊。好，鎖匙開關電源先啊，電話呢條口啊。我哋就用個最簡單、最直接嘅方法剪佢，然後咧就將2條線剪住一齊，試得嘅話就代表咗呢個鎖匙開關係壞嘅。呢個時候就需要更換鎖匙開關啦。